Hello，今日係3月24日啊，咁係禮拜一嚟啊，今日係星期日，咁啊搭錯車啊，嚟到呢個永慶坊啊，咁啊入嚟行下睇下啦。咁永慶坊咧，其實而家咧，咁啊見到好多人喺度影相，哇！着晒啲古裝，見到好多人喺度拍。呢個攝影師咧就喺度有啲咁靚嘅景啊，咁啊拍啲靚嘅相。咁啊天清氣朗啊嚇！呢度有條河咧，咁我啲遊船咧可以喺度圍一個圈。呢架車都幾得意啊！2025一路向前，一路向前啦，其實即係都係差唔多啦。咁啊，到呢度咧就見到個，咦！我在廣州活空想你，啊！真係忙到冇時間咧，有可能太多嘢食，太多地方玩，所以就真係活空想你咯。大家好多，今日唔算多人啊，今日唔算多。嗱，其實都沿住呢條路啊，咁啊都好多店鋪。啊！呢個着個古裝嘅姐姐靚女喺前邊，飲品啊，蔗汁。呢個姐姐可能啊，呢位姐姐揾嘢飲啦嚇，即係拍咗好耐啦，咁啊都需要休息下，啲飲品啦。呢度沿途有啲商店啦，有時賣啲精品紀念品之類啦。啲人就喺度兜下涼啊，坐喺樹底下乘涼。今日都幾熱啊！我諗都有差唔多28度。咁可能再遲啲嚟咧，都唔止28度啦，開始已經係比較熱嘅。嗱，而家我哋一路行翻出去正門嗰邊。老土來了，兄弟，我哋都未。嗱，出邊而家未出到去大門口嘅，其實都呢個永慶坊都幾大，同埋都幾多地方行，同埋都好舒服。呢個可以入去行嘅，呢個叫做。
呢隻懶羊羊的貓啊，咁啊天氣好熱啊，所以都唞下先。嗱，好多啲船咧，其實會喺度繞一個圈，咁啊俾啲遊客咧去乘坐嘅，咁啊應該要付費啦。玩下貓先。啊！有人同佢玩啊，3萬。好多人都坐喺呢個叫做河邊啦嚇，咁喺度乘涼啊，或者一啲人哋喺飲品啊、飲嘢啊。呢間叫咩？同仁四季，大眾點評必吃榜啊！2023年啊。椰子雞。呢間應該係酒吧啦，一間酒吧。冰室啦，呢個咩啊？泰亨冰室。順德菜啦，陸陸續續都見到好多餐廳，曲奇家啦，曲奇餅啦，應該就。麥當勞。